大家好 ，Hello， 今日我哋嚟開高達卡，望下我哋開邊盒啦。遮住咗，變咗喵啊！52，哇，都幾重手，滾翻嚟都幾貴。525，咦？開我呢張卡啦，呢個色就好似好靚咁嘅，我開啦。哇！聞下先，係錢嘅味道啊！哇，睇下個質感，哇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大部分點樣玩咧？哇，係 RX78啊！因為咧佢呢個咧有3張呢隻閃嘅，而每盒咧其實就必定會有一張係咁樣，所以你又可以開下你個盒，我哋一齊開。咁佢係呢 set 咧係有咩咧？係有 RX78 啦，跟住之後 Wing 啦，同埋突擊高達都有呢個叫做 Legend， 唔知 Legend CR 有乜鬼？我唔識。LR 啦，總之個名就叫做。好啦，你開。開啊！得啦，呢個動作我開咗啦。boom！你係突擊。冇重。但係好似話最勁嗰隻係 Wing 咯，綠色咯，因為呢隻係藍色，其實佢質感都靚嘅。好啦，我哋要分開啦。嗱，我哋開始啦。呢個咧就個 deck 同埋個說明書嚟嘅，咁我哋就唔咩啦，唔介紹啦。呢個你放你嗰邊啊。哦，好。係啦 ，deck 同說明書啦。咁咧，佢入邊咧有16個卡包，同埋有個傷害指示卡，哇，都幾靚。哇，色仔嚟嘅。就係傷害指示色仔。咁佢有16個卡包，係咩？哇，其實幾靚。我一開始以為佢係鐵嚟㗎，個官網嗰個咧，但係其實佢質感幾好。你可以放埋一邊。都幾隨手喎，綠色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基本卡組啦。咁呢個基本卡組咧就好似52定54張咧就固定晒嗰啲嘢。咁我哋開嚟睇下啦，有啲乜嘢啦？嗱，頭先咧呢個係重少少㗎，咁所以咧我哋睇下佢呢度有冇啲閃卡啦，係冇閃卡嘅，咁即係有機會咧係有2卡，有機會啫。有 RX78 啦，2張吉姆，2張阿寶，跟住2張呢個係咩啊 ？Size 7啊，呢個叫，跟住2張 Wing Gundam，但係呢個 Wing Gundam 咧就唔係閃卡嗰隻 Wing Gundam 嚟嘅，係啦，跟住希羅油，跟住呢個係咩啊？嗰陣希羅油做即係扮臥底啊，識嗰個嗱嗱利嗰陣係咪叫嗱嗱利啊？呢個定利利娜唔識啊？呢個唔識咩嚟？跟住2張突擊，2張呢個叫咩啊？唔記得叫咩名喎呢個。Starlight Kuta。唔記得咗叫咩喎？啊，達加係咪達加定達達啊？唔識咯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哇基拉大魔王同埋長腿。咁啊呢2個咧就都係高達啦。但係呢個高達係咩卡嚟㗎？佢呢個叫簡淡咯。佢呢個唔係高達卡嚟㗎，佢叫 Union Token 咩 Unit Token， 唔知有咩用。2個雷射大炮，2個宇宙坦克，哇！呢個好型啊！呢個都係拿沙嘅揸股。咁呢度係呢個啦，咁又啲 resource 卡啦。咁好似一 set 本身一盒咧就可以已經夠玩對戰嘅啦。咁所以呢個我放埋一邊先。好啦，到你睇你嗰個啦。我唔係一模一樣嘅咩？佢有機會咧，呢啲卡係閃嘅。嚇！真㗎？呢啲都有。叫閃地咯，所以其實一樣㗎，但係就唔知會唔會係閃地咯。即係好稀有嘅，都係。係啦，係冇嘅，係冇閃卡㗎。哦。係咪放翻俾你？好啦，嚟啦！哇，睇下佢質地。哇！真係有啲厚度喎。喂，你幾多包嚟呢度？1包咯。一包咁多張嘅咩？係啊。睇
下有冇閃啦？係冇閃嘅。嗱有，咦？呢個風鈴高達，風鈴，跟住風鈴高達係嘅。呢個 M1 迷惘，呢個係咩啊？滿身瘡痍，即係呢個係邊個啊？小林係嘛？小林仔樣。呢個係 MA 形態，跟住呢個係張五飛，好似好啲人好憎張五飛。呢個咩？莉莉娜，跟住呢個唔識佢喎，識佢老鼠。呢個咧，呢個咧佢係 R 卡嚟㗎，R 卡所以咧會見到閃㗎。哦，係喎，rare。係啊，咁我擺喺度。等我睇下我啦喎。嗯。馬生。馬生。點啊？重複係嘛？呢個係神龍高達，長腿。呢個係阿巴勒雞、巴拉字、G 戰機、重炮手高達。哇！水魔女之沙達都係 R 嚟嘅。係啊。佢有2卡嘅呢個。嗯。好。第二個啦，哇！呢個9.3係嘛？係啦，呢個咧係咩咧？藍獎。藍獎，啲人話藍獎下面咧一定係木嚟嘅，因為佢一齊，好明顯係冇啦。我 feel 到佢下面呢張係 L 嚟㗎 ，L 啫 ，R 嚟㗎，R 嚟㗎。哦一股突擊鐵球，呢個係唔識，呢個巴勒雞嗰個巴拉字嗰個女主角都唔知叫咩，都係有兒畫。跟住呢個係咩啊？炮西大魔，呢個係沙漠。呢個 R 咩？都係 R 嚟㗎，閃㗎。哦，係喎。到啦嘢。突擊 Macross 呢個係 Ring Gundam 咯，但唔係流星作戰。呢個係沙漠高達個控制員，呢個係 Unicorn 嗰隻，唔知叫咩豬戰機。呢個係唔知邊個？哇！呢個係 Unicorn，但係呢個 R 嚟嘅，都係閃。嗰啲閃都幾咩嘅喎，19.3都好多閃效。一定有一張係咪啊？唔一定㗎。係咩？So far，哇！你好浮誇，So far 你咁啱有啫。呢個係風鈴，而家係因為兩個黐埋，頭先都係咁嘅。係咩？係啊，一定係重複㗎，因為一個 deck 要4張先叫齊嘅。呢個有啦，暗瘡嘅。哇！呢個。Lux。但係佢呢個二畫就最貴咯，呢張嘅二畫。重複添啊，陰公。咁我哋兩盒嚟㗎嘛。係。冇一模一樣嘅，呢兩張頭先都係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都唔知第幾批啦。哎呀，呢個咧就係 LR 啦，就係其中一張綠色嘅，見到綠啲 IR，即係咧啱啱咧呢一 set 嘅3張，呢張同埋突擊。哦。係啦。呢張又另外一個啦，擺喺呢度。但係呢個又唔會重啲嘅喎。2.2，磅下呢啲。咁可能你唔夠精準。都係2.2啊。係啊，可能你唔夠精準。我個磅啊。係個磅，始終買一個新嘅磅咯。咩啊？啲錢用唔係卡啦。嚟啦！誒，又係有閃喎。一定有㗎嘛。唔一定㗎。係咪你先啦？水星魔女呢個係Ring 戰機形態 Ring Gundam。唔知啊，積鼓啊，唔識。巴勒雞呢個重複喎。重複。即係你嗰盒嘅重複添喎。係啊，你呢個嘅二畫係全綠色㗎。哦。係。哇！同你一樣啊，核突。可唔可以男人啊？俾8格啫，你繼續開。我仲有一包喎。我未啊。阿木喎。係啊，後面有艦長。係喎。啲人話出奇地襯嘅兩個。呢個。呢個係離奇大炮。即係 R。R 嚟，你會分得出佢係 R 係咩？聽講佢呢一個咧係有日本語版，跟住遲啲會出英文版同埋繁體版。簡體嘅師兄，係我哋偉大嘅簡體啊！好啦，到我拆啦。你拆開晒啦你。咁你拆先，你多我一包。我睇下我呢個，我少你一包，你開多咗一包。呢個幾多？19.3喎。咦？頭先係19.4。嗱，M1 迷惘，哇冇閃嘅喎，香港。
嚇，反而冇閃。有閃有閃 M1 迷惘馬莎呢個係咩？我唔識佢一齊發射重炮手高達，哇！呢個幾靚，又係油墨得。點解又係呢個？係咯。到你啦，得啦。已經唔知佢哋叫咩名。我 feel 到你啲箱有啲好嘢喎，可 RX78嘅閃球 LR。點睇啊？唔着估㗎咋。全部都呢個男人喎，呢個男人好得人驚喎。係男仔嚟啊！唔想要。喂，有閃卡，閃卡，二畫19.4嗰度發生喎。二畫。依家你整緊啲前面嗰啲先啊。呢個係閃啊，特別閃啊，見唔見到？見到。呢個係男仔，好緊張啊！會唔會 Lux 咧？ Lux。唔知。你前面嗰啲。哇！係 Lux 啊！2500蚊港幣，搞掂。KO， 你唔好講啲咁嘅嘢啦。KO， 咦都係2.2啫喎。係啊。唔係特別重嘅噃。係啊。KO。我啲包都係19.4嘅。我懷疑佢會偷淡咗。咩意思啊？即係揾啲垃圾卡、紙卡。係啊，你有冇閃啊？呢個都係普通㗎。呢個唔知乜嘢嚟嘅。呢個係風鈴咯。哦。都係 R。哇！呢個要供奉佢，成幅畫最靚㗎。犀利！我仲未咩啊？真係幾靚喎！呢就係二畫係咪啊？係啊，二畫。嗰啲畫風唔同嘅。完全係兩個概念嚟嘅。哦，勁！好，到我啦。得你。我要即刻表你佢。你有嗰啲卡嗰啲卡 holder 嗰啲。嗱，呢個係普通嘢啦，即刻冇晒運氣啦。點解？點知啊？普通 R 因為我已經有啩。普通 R 閃已經係普通閃。我都有呢個。魔女之花㗎。到我。我入去咩先？入去咩啊？講電話。攞嘢。嘿。係咁重複喎。嚟啊！佢點解咧？好似冇咩閃卡。雖然我哋兩盒已經齊咗呢一 set 啦，但係點解呢邊好似未有咁嘅？你仲有咁多包？係，其實已經好多重複，噏唔到名。哇！呢個係基連，呢個就係基連啊！基連之夜望嘅基連。哦，係咪都係閃㗎 ？R 嚟嘅。R 嚟嘅。到我啦 ，My turn，都係普通閃啫，裝到。係啊。呢啲卡已經係重複啦，已經見過晒啦。哇！呢個係渣古，渣古都有二畫嘅。哦。我懷疑一盒都可能有啲。哇！呢個又係好靚嘅閃嚟㗎。我懷疑呢一張閃咧，咩意思啊？好靚嘅閃。同呢張閃係一樣。哦。即係重複咯，我呢邊。見到係啦。係啦，重複啦，完全重複啦。佢咁即係有機會我唔齊套咯，我呢邊。咩意思啊？因為佢一盒有2張閃喺呢沓卡入邊啊嘛，跟住有一個喺呢一度啊嘛。哦。咁應該係三款唔同嘅。都係普通啫噃。係啊。好難㗎噃，原來我抽到 Lux。第二我其實係想覺得呢個普通版嘅 Lux 啫。我係比較貴啊！又即刻嚟。中意嗰個叫咩咧？二畫版嘅。邊個？突擊都幾靚嘅。希望有啦。呢個 Unit 嚟嘅木嘅。我哋進度已經快咗啦！哇，呢個係重複嘅。係我頭先有，都係普通咋，陰公。唔緊要啦，我運氣已經用晒啦。我未用喎，我 OK 啦，我不嬲都冇運氣嘅。我已經 OK 啦。你又係重複3張。又係呢張喎，但係呢張係有粒粒突突嘅喎，即係呢一款係啦。I mean LR 啊嘛。即係我呢張呢沓已經有2個呢個 L 啊，唔係啊，呢個係啊係喎。係啊，你仲有你齊晒啦，你嗰邊仲有張突擊。喺邊啊？嗰張突擊。你本身張突擊。呢度呢張。係啊，你攝咗喺個底度。哦。係喎。係啊，我呢邊。因為你有 Lux 啊。係啊，擺晒喺呢一度。哦。到你係咪到你啊？係啊，到我，係啊，到我。嗱，我又係藍色，哦，唔知點解咁鬼多藍色嘅。但係都唔係呢個。係啊，開咗啦。好少突擊啊！希望抽多張突擊。呢張白色嘅咩鬼嚟㗎？ Lux 希望。唔可能啦，都見到唔係咁閃靈靈。又係呢張，救命！
你仲有幾多？你着我得4， 5包咋，得翻4包咋嚟咧？我都係喎。好快嘅，我即係白色，我已經估到係乜啦。 Uniqlo 突擊，咦？唔係喎。咦唔同喎，冇普抽過嘅通突擊嚟喎，呢噃，個係。綠色嘅。呢張好多張啦，嗱呢個即係呢張係3款已經齊晒㗎啦，LR。喺你個卡套係咯，因為你仲有個突擊啦嘛。係啊係啊係得啊。 3款啫嘛。哦，咁少㗎咋？我呢個都齊啦。哦，你都睇啦，係啊，你都係綠色嗰張咩？我就係爭綠色嗰張。哦，我仲有呢個乜嚟㗎？你嗰啲兩個19.5嚟㗎？ 19.5嚟嘅，你有計嘅，兩個19.5？唔緊要。你嗰邊未出二話嗰張，未啊，可能冇咧。係咪一定有㗎二話唔一定嘅，希望有，一盒應該有一包？I 啩。 don't know。最後尾二啦。尾二咯，係啊。咦，你咪尾二啦？我兩個咯，係啊。唉，冇啦，無望啊！咩事啊？渣股咁即係佢重啲，其實都係冇乜用嘅啫，我都冇望。冇咩特別，係啊，哇！即係你已經好好彩嘅咯係啊，已經抽中最後一包啦。噃。係咯。慘啊！見到啦，甩到啦，係綠色係嗰 wing 張咯冇錯。都齊喎，佢呢個。係咪一定齊嘅咧？唔知。其實好似話係一定會齊嘅。冇啊！我冇二畫，原來二畫咁難嘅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一齊用盡咗個運氣。你有咁多張嘅點解？唔係喎，我你呢張咯，3、4、係啊， 3張咯。齊咗啦。好嘢，點算？點算咩啊？點算抽咗啲咩咯？重複嘅。噔噔，我哋睇下有冇啲乜嘢。嗱，呢沓嘢就陣間先，我哋 off 咗先，再慢慢玩啦。嗯。我哋擺喺度先，自己個盒你擺喺嗰度啊。我想知我哋個閃卡咧，嗱呢度分開一半啊，呢度咁樣。你俾我啲垃圾咯。我哋係好唔專業嘅拍片嘅。我仲有好多垃圾喺度。擺喺度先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點樣擺咧？渣股，呢個我擺喺度，哦。擺喺度，兩盒。好似重複咗2張，有1、2、3。我哋有冇啲係冇㗎？ 6、7、8、9、10張，所以就要開埋嚟嗰邊咯。擺埋一齊咯，咁。擺埋一齊啦。唔係喎，得9張嘅，呢張重複過發俾我。係喎。呢度。呢個有，好似全部都重複呀。呢度。應該有咗幾張㗎啦。有四大炮。重複嘅，全部都有嘅係。哦。即係會唔會可能係得咁少咧？唔出奇，唔排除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玩完啦，我好滿足啊！因為你抽到 Lux 啫。係啊，哈哈。係啊，可以咩啦？我哋 offline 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去收。